因為縮咗。連麻蝦香原位，咁呢個唔使諗啦，係咪？應該係呢個。但為咗確保嗰次我哋落去行下先，為咗確保唔好出現任何意外，係咪咧？係咯，冇對路。等陣先，因為你近得滯。係啦，應該係咪一個彎？有個靚彎，咁應該係呢個嗱，係啦，快啲食，心情好，唔計較哦。Hello 兄弟，咁呢個都係咯，陣時啊，呢個都我諗大家都有一部分人應該好熟悉嘅，應該呢個係屯門輕，呢個係西鐵站，呢個係輕鐵。Yes，西邊應該係呢個位，Yes。